最平價錢咧係28萬，毛坯價就6000蚊左右。Hello， 各位觀眾大家好，我係灣區大師兄阿 John。嗱，今日咧我哋過嚟神灣中心位呢度咧，就幫大家咧介紹一個新開嘅項目。嗱，咁而家我身後咧上邊咧就係佢嘅公寓產品啦，係60年嘅公寓。咁佢咧面積係有37去到63嘅，全部都係啲單身公寓。咁咧最平價錢咧係28萬。咁啊，然之後過嚟呢邊咧就係我哋嘅江灣御府。咁咧係佢嘅住宅項目嚇，呢次睇咧係兩樣產品一齊俾大家睇。咁佢住宅嘅話咧，而家咧就賣緊咧係大概毛坯價就6000蚊左右，咁啊精裝咧就7000零，如果靚少少景嘅咧就8000左右。咁樣如果計翻落嚟，你80零方6000零蚊嘅話咧，都係40零50萬可以買到呢邊嘅住宅啦。咁如果你想大裝修，又想靚啲景觀嘅話咧，可能就去到60-70萬咧，就有3房2衛嘅單位選擇啦。而且呢邊咧，如果你係住宅咧，就15%嘅首期，通常都係10萬咁上下咯。咁跟住咧，如果公寓咧，咁佢咧就係一半嘅首期，即係你30萬，你要俾15萬出嚟。呢度事先同大家講清楚先嚇。咁咧呢個位置嘅話咧就好成熟嘅。隔離呢邊咧嗱，大家睇下出邊咧就係我哋成日去開嘅賣魚天。同埋隔離咧就有 KTV、宵夜大排檔，同埋門口呢度就係新香山嘅街市啦。所以咧衣食住行咧都好方便。咁如果我哋翻香港嘅話咧，就行前少少龍崗九嶼山嗰度咧，就有我哋嘅巴士坐翻去噶啦。咁啊，所以話咧呢個樓盤而家推出嚟咧，你仲未買樓嘅，或者你最近都有想買樓嘅話咧，記得咧嚟關注一下，因為呢個樓盤咧真係喺神灣呢邊咧係中心位，配套咧好齊全。值得大家嚟睇睇。咁啊，事不宜遲啦，我哋咧而家就上去睇睇。嗱，而家嚟到咧我哋呢個時代南灣北岸嘅公寓上面嘅試運單位嚇，呢一套咧就係37平方嘅公寓。咁佢而家賣緊價錢咧就係29萬左右，接落嚟單價咧就8800。咁咧呢啲係有精裝有毛坯揀嘅，如果你想要毛坯都得，毛坯就更加平啲。咁我哋一陣睇晒咧，呢個就37平方嘅公寓啦。呢度做個衣櫃咯，唔大唔細，呢個就咁咧入嚟咧就開放式廚房啦。呢啲咧都係啲基本嘢嚟嘅。洗手間就喺呢度。嗱，下邊咧就係我哋嘅 KTV 同埋間酒店啦。而且咧有嗰個賣魚天飯店啦，同埋我哋嘅新嗰個香山街市咧，樓下咧食嘢衣食住行咧就好齊全嘅。咁呢個視野咧，佢亦都好開揚嘅，望到嘅就全部都係成個神灣嘅一個中心點嚟嘅。嗱，咁佢嘅層高係比較高嘅嚇，我哋呢度咧係3.3米嘅層高。咁啊，佢同我哋嗰啲正常住宅咧，其實都係高翻啲嘅。咁咧就舒適性嚟講咧，佢亦都係唔錯嘅。嗱，不過咧佢咧就細咗啲。如果你想退休揾翻啲20-30萬嘅單位咧，咁啊呢啲你可以睇睇，因為而家成個中山呢邊咧，無論你係神灣又好啊，三鄉又好啊，你想買嗰種兩房嘅咧30-40萬咧，幾乎咧係好難揾得到嘅，只有呢種開放式嘅，咁樣先有機會俾你揾得到。就連華發官山水嗰啲兩房，即係38萬到嗰啲，依家都冇晒啦。所以嚟講咧，你想要平，又想一個人住，又想喺熱鬧嘅市中心嘅，咁啊呢個神灣中心呢個位咧，你可以嚟睇睇。嗱，咁我哋再嚟睇埋嗰個大少少面積50零個方嘅，而家呢一套咧就係53平嘅公寓嚇，咁咧就佢係異地洋灣間喺1樓呢度嘅。嗱，咁大家睇到咧成個空間咧，佢就擺晒喺度啦。咁啊呢個咧就闊落啲，比頭先37嗰個。咁如果你想話做一房一廳咧都可以嘅。嗱，咁樣咯。喺度間咯，呢度間咧就呢度係房間，呢邊咧係客廳。咁啊，佢食飯咧，餐廳啊、書台啊呢啲咧，佢都做埋。所以咧，呢個空間係會大翻少少嘅。但係咧，佢嘅價錢咧，亦都係相對嚟會高翻啲嘅。呢套嘅話咧，佢價錢要40零㗎啦。咁啊，呢啲咧一系列嘅開放式廚房啦，都係做到。咁啊，呢個洗手間就會大翻啲嘅，比啱先嗰個。嗱，大家睇睇。嗱，呢個空間就會舒服少少啦，咁樣攞嚟住。咁啊，呢一套咧，門口呢度咧就係我哋嘅鞋櫃位。嗱，鞋櫃位咧就比頭先嗰個仲更加大少少，
頭先嗰個只係佢嘅一半咁樣，非常之細㗎啦。嗱，咁而家呢度咧就係我哋時代南灣北岸嘅公寓產品嚇。咁接落嚟咧，我哋咧仲會帶埋大家睇埋佢新推出嘅住宅產品嚇。咁我哋而家咧就嚟到住宅呢度嚇。佢呢個咧就係兩梯五戶嘅，呢邊兩戶，跟住呢邊又係，而且咧佢呢個咧係有個天井位嘅採光啊，而且公共位置各方面咧都係比較光猛，個光線採光都比較好。咁我哋而家先嚟睇下我哋呢個93平方，93平方咧佢係大橫廳設計，3房2廳。嗱，大家睇我哋呢個廳啊，首先咧呢個廳咧佢嘅開間咧就去到5.8米嘅大橫廳啊，93平方，你喺市面上去中山呢邊咧係好少見到嘅嚇，咁佢咧就可以做到3房2衛俾你咯。入嚟咧，佢呢度咧就比較好嘅設計嚟嘅嚇，呢個露台呢邊嘅闊度咧，佢都去到2.85米嘅，啊，咁佢呢個亦都係比較好。視野嘅話咧，就望翻我哋呢個出邊嘅中心街景咯，就比較旺同埋比較成熟。嗱，對面嗰啲咧就係我哋嘅公寓啦，細面積係對望嘅同佢啊。嗱，咁咧你呢個大橫廳設計咧就比較好擺位啦。嗱，你擺梳化、擺電視機又向呢一邊。我哋而家呢邊位置咧係嗰個北向嘅嚟嘅嚇，呢度就咁廚房呢邊嘅設計咧，佢就有個露台保留翻俾你哋，而且呢個露台咧係一啲都唔細嘅。嗱，大家睇下，嗱，係咪先？係咪好光猛啊？呢個採光度望到山景嘅咯，呢個戶型都晾衫擺嘢喺呢度啦。咁啊，廚房呢個咧就一字形嘅設計嘅，就比較簡單，係咪先？嗱，呢度咧有毛坯有裝修嘅，如果毛坯嘅話咧，而家價錢6000蚊左右1平方，咁計翻落嚟呢啲咧可能都係60萬鬆啲嘅咋。嗱，呢一間咧就另一個客房，客房呢邊咧個窗咧係望住我哋嘅生活露台嘅，呢個都唔緊要，因為你咧唔會成日打開嘛，嗰度晾衫嘅。呢邊咧就係一個乾濕分離嘅洗手間，呢個咧就3段式乾濕分離。嗱，呢邊係上廁所嘅。咁啊，我上廁所你用洗手盆刷牙都唔受影響嘅。嗱，呢度咧做翻有一個間隔㗎，到時要做一個玻璃間隔嘅。所以咧買呢度咧可以揀毛坯，因為毛坯咧係慳皮好多，自己整咧亦都會更加靚啲。其中一間客房啦，呢間客房咧就望住我哋嗰個時代南灣銷售中心咯，即係望住公寓嗰等嘅。呢啲咧，如果你交樓時間咧就係今年唔好意思。如果你毛坯咧係明年嘅6月3，如果精裝修咧就係要去到明年嘅12月尾啦。跟住再嚟睇我哋嘅主人套間啊，主人套間咧嗱有呢個衣櫃設計嘅，雖然係呢啲架嘅衣櫃，咁咧我哋到時可以做到頂衣櫃啦，亦都係比較闊落嘅。洗手間咧就會大翻啲啦，呢度嗱呢啲咧就係我哋呢個洗手間啦，93平方嘅，飄窗位咧佢都拆埋嘅。咁啊，飄窗位就唔使用埋嘅，咁咧就空間感咧就唔算話特別大咯。但係你要記住呢度咧先係93平方，而且咧佢呢個價錢嘅話咧先係50零60萬到啫嘛。呢個咧係我哋其中個戶型，咁我哋再睇埋另外一個戶型。嗱，呢個陽台咧就去到6.2米咁長噶啦，大家睇呢個景觀啦。嗱，成個神灣嘅中心咧就望到晒噶啦。嗰度咧係雲朵酒店同埋呢個嘅龍崗九嶼山，前邊係亞居樂星月，呢下邊咧就神灣大道嚇。咁我哋而家呢個咧係89平方嘅3房2個廁所。如果你中意3房2個廁所嘅話咧，咁呢個戶型咧你都要對比埋，因為佢呢度咧都好實用呢個開積。我哋平均呢個戶型咧，包括成個屋苑咧，佢嗰個實用率咧係去到96%嘅嚇。我哋呢個客廳咧係3.5米嘅開間，嗱入嚟睇下先。呢度咧就4人位嘅一個餐廳嚇，咁我哋廚房咧都好闊落㗎。嗱，大家睇89平方3房2衛，廚房咧就做到呢個空間，3個人操作都冇問題，而且呢邊咧仲係帶生活露台嘅嚇，都係擺洗衣機晾衫嘅地方。呢度就可以擺一個單門嘅雪櫃，雙門咧就勉勉強強。入嚟門口呢邊咧就係我哋嘅鞋櫃位啦。嗱，呢度你可以設置鞋櫃。咁啊，或者係做晒嗰啲收納櫃都可以。3房2個廁所你要記住，呢個戶型係89平方，比市面上好多戶型咧都係做到一個嘅，包括繁花里嗰啲89嘅都係一個，係咪先？咁呢度咧就唔同，華發觀山水85咧都係一個廁所，呢度係2個廁所。嗱，呢啲咧就有個窗，呢個窗對出去咧係我哋生活露台嚟嘅嚇。而家呢邊嘅話咧，
佢賣緊毛坯嘅咧就唔多嘅，得6棟。嗱，6棟咧就係我哋下邊。嗱，呢間咧就另外一間房可以出陽台嘅，大家過嚟睇下。你平時呢間做嗰個父母房都得啊。嗱，6棟咧就得下邊嗰個，佢咧係毛坯，咁啊得8層高嘅啫。如果想要平嘢，毛坯嘅6000蚊起嗰啲咧，咁你就要嗱嗱聲啦，因為佢咧唔係好多。其他呢啲4棟同7棟咧都係帶裝修嘅。咁嗱，呢度咧就係另外一間 BB 仔嘅房。嗱，望翻我哋嘅下邊嘅 KTV。咁啊，雖然佢下邊係神灣大道咧，但係你而家聽咧係冇聲嘅喎。我哋係日頭時間啊，嗰個交通咧都好繁忙嘅，佢都冇乜聲，個隔音咧做得比較好。呢個咧就係我哋嘅主人房啦，套間咧。嗱，咁呢個主人房咧，我覺得咧就同93嗰個戶型咧，其實冇乜區別。咁如果你唔係話堅持要橫廳嘅話咧，咁啊呢個咧都可以選擇㗎，因為佢呢個廳咧，佢呢個房間咧都係夠實用。而家呢度咧，如果你係帶裝修嘅話，就7000零，咁啊高層啲視野開闊啲，都係8000蚊左右嘅啫。咁如果計翻落嚟呢度咧，就70零鬆啲。嗱，咁你對比下喎，而家華發觀山水嗰邊咧賣緊嗰個85平方，而家賣緊14座。佢嗰個毛坯都要7000幾嘅啦，已經去到。如果裝修呢隻戶型咧，佢85嘅咧係去到80鬆啲啦。咁但係佢而家呢邊咧89平方呢個咧神灣呢邊咧，佢而家先係70零咯。所以話咧，近期你有考慮我哋呢邊喺神灣置業，你又睇過三鄉或者睇過其他盤都未中意嚇，未落到注嘅話咧。咁啊，呢個江灣裕府呢個盤咧，你又要睇睇啦。因為無論佢從樓下配套、生活、交通各方面嚟講咧，佢都係優勝嘅，因為全部都係喺下邊可以集中晒。所以話咧，記得嚟睇呢個樓盤。咁咧，我係灣區大師阿莊。如果你都想了解更多嗰個樓盤嘅資訊咧，記得評論區嗰度評論或者訂閱關注我啦。我哋下期再見啦，拜拜。